我死啦，實超少，係好咁啊。咁啊，crypto market 其實話講明先，我唔係要講咩入邊隻幣幾時買，即係我唔係想講呢啲嘢嘅。我反而想講啲其實我點睇，我覺得呢樣嘢重要，即係千祈唔好信，係啦，即係甚至你可以當相反啦。其實只不過我覺得，我點樣睇件事其實可能都有啲人有興趣，係啦。咁呢啲我都幾相信咧，就唔會有其他 side event 會講會用我呢個咁樣嘅角度講呢啲嘢，所以好解嘅，係啊。講少少 high level 即係譬如話，當然啦，我呢個 keynote 其實我係星期一、星期二 prepare 嘅，但係就今日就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市啦，我都係有朋友話俾我知，我先知 Ethereum 竟然升喎咁樣，但係我覺得都無謂改我個 pitch 啦，唔係 pitch，所以無謂改我呢個 keynote 啦，係啦，咁就姑且睇下我個睇法會之後會點樣發展啦。我自己就始終都相信咧，你諗下 crypto 係點樣？呢個 crypto market 點樣嚟咧？其實係 Bitcoin 嚟噶嘛。我自己就堅信一樣嘢嘅，就一定要有好大嘅 QE 先會再睇翻17年啊、21年呢種市嘅。如果冇一個好犀利嘅量化寬鬆啊，呢啲好低息嘅環境咧，我自己覺得係好難會重現嗰啲咁樣嘅情況嘅。咁而家係咪有呢個條件咧？我覺得冇咯。你問我，即係我覺得大家冇去阿百佳去阿惠康買嘢㗎嘛？應該即係我自己有啦。即係我覺得哇，係每幾個月加一次價㗎，加得好離譜啊！大家睇真啲，好離譜啊！啲大陸嗰啲蘋果7蚊8蚊一個㗎係，即係2、3年前都2、3蚊一個㗎啫嘛。係啦，咁所以係。周圍都加價加得好犀利，咁我覺得個通脹咁犀利咧，係好難會有個以前嘅嗰種咁寬鬆嘅貨幣政策咯。咁我又講少少 Bitcoin 啦。咁啱就頭先譬如講到話啲我自己應該咁講，應該咁講，要睇 particular 一點或者個時間。升定跌咁，其實我覺得係好難嘅，做到都係運氣，或者係啱 statistically 喺30% 中就中咗嗰一個機會嘅啫。但係我覺得方向係相對容易嘅，即係方向，即係嚟緊1年、2年、3年大概係點咁，我覺得呢樣嘢會相對容易去睇咯。例如話嗰個最近大家都知啦 SVB 嗰啲事件啦，就令到 Bitcoin 咁樣去到3萬咁樣。我覺得呢樣嘢係其實係個人嗰啲生活嗰啲進化嚟嘅，即係例如話，因為呢件事令到嗰啲Silicon Valley 嗰邊嗰啲人多咗要 Bitcoin。即係真係變咗個 reserve asset 啊！真係做咗佢嗰啲嗱，不過我自己都係啊嘛，就可能你如果有睇我喺張圖個 YouTube 就會知我都有講過呢樣嘢啦，係啦就係啦嗰日即係我係真係嗰日同佢講完電話，我飲緊茶嘅出嚟，跟住衝翻入去，跟住翻屋企就見到哇屌仆街跌到咁咧，9毫2咁啊！即係嗰時係做咩？真係有啲人有自己心入邊都係諗要沽唔沽咧？係咪要走咧？我最尾係決定要轉走啦，即係呢啲係 history 啦，即係轉晒去 BTC 同 ETH 啦咁樣。咁我就直接係諗咧，我係諗 ETH 先嘅，因為係喺Uniswap 嗰度做啊嘛，就即刻用啲揀最大 liquidity 嗰啲去走啦，係啦，就點解唔會揀 centralized exchange 因為 centralized exchange 就係個風眼嗰度啊嘛，即係 centralized 嘅地方，咁一定係用 decentralized 嘅方法解決咗眼前嘅危機先嘅，係啦，咁。我係咁樣諗，其實好多人都會咁樣諗。咁就係開始覺得 Bitcoin 係可以做一個保護資產嘅選擇嘅工具。呢樣嘢係唔會行翻轉頭嘅。
即係好似你用咗 smartphone，你唔會用翻 Nokia 噶嘛。即係你用4G 唔會用翻 3G 咯。你睇電視之後，你唔會聽翻收音機噶嘛。咁呢次都係一樣咯。即係我覺得所以點解 Bitcoin 一枝獨秀咁樣升上嚟？不過其實諗一轉頭喎，嗱，之前17年啊、2000年2020年啊、21年啊呢啲啦，係啲人係當 Bitcoin 係炒噶嘛，係一個 risky asset， 係當佢啲係好高風險嘅產品去玩噶嘛。但係今次佢係人哋係當佢係一個避險嘅工具咧，而咁佢喺咁嘅情況底下升喎，你即係好似股市話咩升到〜我冇玩股市好耐，即係升到匯豐啊，係咪佢仲講緊呢啲㗎？我唔知，定係講緊941啊？我唔好知，即係佢升到去嗰啲就話玩完啦，又點㗎嘛？係嘛？我相對係持呢個觀點嘅而家係啦。Even 今日 Ethereum 咁樣教訓我一輪，咁好多人我自己都揸住 Ethereum 啦嚇，咁即係我都想 Ethereum 升嘅係啦，但係我都仲係會保持呢個觀點，即係唔會俾今日升得咁勁而影響到咯，係啦，之後錯先之後先算啦，係嘛？即係實有啱有錯噶嘛，做人係咪先？當然亦都由他大家會唔會留意啊？之前另外即係我哋一個恩師啦嚇，跟同埋貴人啦 Barry 啦都上過張圖節目嘅，咁我都有講過Bitcoin halving 啊嗰啲啦，就都可以留意下嘅 Bitcoin halving。咁如果講 Bitcoin halving 嘅，去2012年、16年、20年 halving 㗎嘛嗰陣時，咁之後嗰年都係升得好勁喎，成個 crypto market。當然啦，你統計學上啊得幾個 sample 又好似好少啦，係啦，但係就如果姑且信一信呢樣嘢嘅話，其實咁都應該2025年嘅事咯。咁2025年啊，我就當係好似之前咁樣重複啦。2025年係大升，2024年係少少咁升。咁今年2023年會唔會又係升咧？咁我自己有啲懷疑嘅，係啦，呢個暫時係我嘅諗法咯。尤其係例如話好似呢度咁樣，即係呢個可能比較少人會留意，就係即係 Bitcoin dominance 啊嘛，就係 Bitcoin 佔嗰個市值嗰個規模啊嘛。咁幾次即係其實冇話幾次我覺得2次啫，即係2次都係其實。個市話我哋講嗰啲雞犬皆升啊，乜 Q 都升嗰啲市啊，係 Bitcoin dominance 係會下跌，同埋下跌得幾急嘅喎，係一直即係成個所謂 crypto market 一直升，佢一直跌嘅，即係17年頭跌到係17年尾咁樣嘅喎，即係今次都係有21年頭跌到22年尾咁樣嘅喎。而家佢個 dominance 係升緊嘅喎，其實係啊，即係今日可能跌一跌啦嚇。但係實佢而家嘅趨勢係升緊，所以我就自己有啲保留咯。你問我嘅話，今年即係我就中意係咁樣睇嘢嘅，即係好可能你會覺得我會係有啲虛無縹緲，但係我比較中意係喺嗰個 ego 嘅 eye 咁樣望落嚟咁去睇多啲嘅。你個話睇一個咩位轉上去話 buy 然後就 sell 咁樣，我呢個我就唔係我嘅叻嘅地方咯。我中意睇啲大方向啲，咁我都會想講少少 Ethereum 嘅。當然咧講 Ethereum 我就要好小心嘅，所以我又一定要再三強調我自己，即係第一都係 BTC，第二就係 ETH 㗎啦。所以我就都好想 ETH 升嘅，但係我自己作為一個 Web3 嘅 participant，你當我係一個 builder 又好，一個 user 都好，我就不得不講一啲我對 Ethereum 嘅一啲問題嘅睇法。因為其實如果將Bitcoin 變成一個 reserve asset 啦，我哋就唔應該再將 Bitcoin 歸入去 crypto 嘅。即係我哋講股市 ，OK， 我哋有咩Google、Facebook 呢啲股票，我哋唔會再擺美元喺度噶嘛。即係我哋唔會擺美元喺度，擺一堆股票喺度噶嘛。crypto 一樣，我哋冇理由擺啲 crypto 一啲 altcoin 所謂嘅喺度睇啦，然後又擺埋 BTC 喺度，係唔應該係咁樣嘅，因為 BTC 已經當佢係一個 reserve asset 嘅話，咁我哋將 BTC 剝走，咁會點樣咧？咁 Ethereum 係好 Q 大㗎啦，大到好離譜嘅，
即係包括當然我唔係淨係講 Ethereum 嘅市值啦，包括佢所謂嘅 L2 嗰啲啦，成堆嗰啲 Arbitrum 啊、Optimism 啊、Polygon 啊，嚟緊嗰啲咩 CK Rollup 啊嗰啲，即係嗰啲嘢全部加埋佢成個生態好大好大。如果你計 transaction 嘅話，真係我諗我真係冇認真去估，但係應該8-9成走唔甩㗎啦，其實。呢個就係問題所在啦，就係嗱，你知我哋17年開始係睇 Ethereum 嘅，所以我唔係話想要係我點解成日話要好小心嘅 Ethereum 有好多 maximalist 啊嘛，係啊，所以一講 Ethereum 啲不是就會俾人哋鬧㗎嘛，我就唔想俾人哋鬧啦。但係就正正係因為佢嘅一啲，我點樣解釋好咧？即係好似短裝啊，即係好似嗰啲起樓定咩啊？係咪起樓短裝定沉降？即係本身嘅基礎有問題嘅話，你之後係咁修補，係用好大氣力去修補嘅。我作為一個，我哋就姑且當我係個 layman，即係大佬 MetaMask 搞到今時今日，我都唔 Q 知 MetaMask 上面做緊啲乜嘢嘅，啲 message 咧完全睇唔明嘅，究竟做乜嘢咧？點解做個 NFT 幾個要撳幾次掣嘅咧？又出到你咧做到咁成堆嘢又唔知咩嚟嘅喎，係咁叫我撳 yes 喎，咁大佬好驚喎，大佬係啦，亦都試過真係有人係咁樣唔知冇嗰啲錢咁樣噶嘛？點解一個貴為即係叫做 Web3 最多人用嘅 app 嘅嚟㗎啦，都會咁嘅咧？即係會唔會係本身個地基有問題咧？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不禁我要懷疑嘅地方啦。即係作為一個星斗嘅 user 嘅角度。由於每次升咧，就一大堆呢啲 solution 啊，點樣 scale 佢啊咁樣噶啦。次次都唔同嘅，每次就有新一班嘅明星嘅項目走出嚟嘅。今次應該都唔會例外啦。即係你見今次未喐嗰啲咩係咯，頭先講嗰啲啦嚇，Optimism 啊、Arbitrum related 嗰啲 project 啦，升到啤啤聲啦，今日又就不斷係咁樣係咁。用好多 resources， 包括錢、包括人，好複雜嘅 solution 去解決本身 Ethereum 嘅一啲好基本嘅問題，會唔會係本來 day one 就錯咗咧？嗱，有 question mark 係啦 question mark， 我就唔係啲咩 visionary 啦，但係我只不過係覺得係咪有啲嘢做錯啊？即係冇理由㗎，你一個好勁嘅 innovation。會由5-6年過咗咁樣，都係我估有幾多？亦有人真係用 Ethereum 咧？全世界1000萬、2000萬，我估極其量係呢啲數字嘅啫，係用咗6-7年時間。但係如果真真正正我哋睇翻Yahoo 到 Google 或者咩 Friendster 到 Facebook， 如果你俾6年佢，其實個 growth 嗰 user growth 就應該過億㗎啦，其實一早就應該。如果我真係都係咁樣俾，又未必合理啦。但係我覺得其實係咪一個 innovation 嘅 adoption 嘅速度咧？呢個我自己會有啲懷疑咯。所以其中一個大膽啲嘅推測就係咧，今次就 L2， 幾年後就會有 L3、L4、L5 一直 L 落去嘅。呢個係我見到好大可能嘅。即係一來咁 VC 要賺錢啊嘛，係啦，咁你要好勁喎，好複雜喎問題，我哋要用啲好難嘅技術講完之後都唔明嘅，去 solve 呢個問題，咁你先可以集翻幾球咁樣噶嘛，就然後咪不斷堆砌嘅 story， 又再list exchange 就割一次韭菜咁樣咯，就不斷重複嘅，我相信之後都會咁樣嘅。我如果真係要用比例，我當然都係我覺得佢係其實我唔係話 criticize， 而係佢係有啲人係真係好叻嘅，講真，即係佢哋好 innovative 嘅諗嘢。我會用一個layman 去比喻，就係我會覺得佢係一個勞力士咯。即係我唔知大家，我自己冇玩嘅，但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其實勞力士都係一個二手 market， 都係開始好多人會留意嘅，即係當佢係一個 asset class 嘅，即係好似一個 portfolio 入邊要有1-2隻勞力士咁樣嘅一個幾 vibrant 嘅 market 嚟嘅。咁近年好多人參與㗎啦，大家亦都唔會低估 Rolex 嘅價值㗎嘛呢個時候。但我哋會唔會話 Rolex 係 for everyone 咧？我覺得唔會咯，即係
我哋唔會低估呢個 market，但係呢樣嘢就唔係俾平民入屋咯。咁我覺得有少少似咯 Ethereum 啊。所以啦，我唔講其他，我淨係講 BTC 同 ETH 咧，係啦，因為佢太大啦，即係其他嗰啲我都費事講啦。咁其實去到最尾 crypto market 係咩咧？咁其實大家見到呢幅圖都知啦。即係雖然我自己都有參與其中，但係都要講嘅成個嗰個玩法其實同股市一樣㗎嘛，甚至係更甚添咧，有可能。即係都係大魚食細魚，細魚就再細啲嗰啲魚啦。咁例如我唔知大家 get 唔 get 到呢張面啊？我整嘅，所以係啦，上網見唔到嘅。咁我哋見到一啲冒起嘅 project，當然大家通常都係升咗10倍、8倍，大家先見到嘅啫。係啦，我自己都係咁啦。係啦，之前冇人理嗰啲 project，咁開始升嚟都喐地啦，咁啊升咗幾棍上嚟啦。咁幾億市值，OK 啊，又有啲 noise 啊，又有啲基金入咗去啦，市值又唔係好細，又唔係好大，開始會唔會係變成下一個 unicorn 啊？唔知會變成下一個 top 30啊咁樣，會咁樣諗嘅。係但係咧，其實你再睇佢個 FDV，即係嗰個 fully diluted valuation 咧，就嚇死你㗎啦。即係有啲可能本身 market cap 睇落去幾億嘅。就變成係可能100億美金以上嘅 FDV，因為佢有好多 token 未出啊嘛，係啦，即係佢本身又係有一堆，所以未出嘅有可能佢未即係 lock up 咗啊，即係 investor 或者啲團隊嗰啲未 release 出嚟，就唔計落去個 market cap 度㗎啦，或者甚至係佢仲有 inflation 嘅，通常都會有 inflation 啊，點都有啲 inflation 啦。咁你諗下嗰件事，佢可能有成超過90% 嘅 token 未出㗎。係好誇，你諗真係條數係好恐怖嘅。點解咁講咧？你要嗰個 crypto price，即係每一粒 token 嘅 price，要跟住嚟 keep 住，唔好話升啊 ，keep 住唔變先，不升不跌先。咁佢成個 market cap 係要升得同佢個 release 嘅 token 起碼一樣先。即係嚟講佢。喂，嚟緊佢每年可能就我諗唔得切先佢生活假設佢 total 有10億 token，佢而家就係 release 咗1億啫，咁啊即係10% 出街喺街啦。咁嚟緊嗰90%可能佢10年8年每年，即係可能就當每年之後10% unlock，咁即係每年出第2年就會 unlock 1億㗎咯喎。咁啊 existing 1倍喎係，咁你要 market cap 升1倍啊，你個 crypto price 先至 break even 啊。所以你會見到有陣時有啲人 PM 問我邊隻幣咧，其實我冇乜點覆嘅，一來覆唔到咁多啦，二來真係唔係好常覆，因為我又唔敢講佢唔會升，係咪先？你有陣時唔知㗎嘛，係咪先？即係無謂阻人發達啦，有陣時。但係你不妨就係睇歷史，你睇翻上次17、18唔會，前一次喎，前一次17、18，上一次20同21咁樣，有一大堆嗰啲 project 都係好好嘅 project 嚟嘅。其實佢一開始見到，哇！佢一開始嗰個價係咁高㗎啦已經，而家係喺呢一度不斷喺跌到，係因為你再睇翻佢不斷 release 緊新嘅 token 出嚟啊嘛，咁啊好難搞嘅其實嗰啲就係頭先我講嗰樣嘢啦，就係每次咧都會重複嘅呢啲咁樣嘅把戲，因為人性係唔會變嘅，呢個係我堅信，即係 human nature never changes 嘅，係啦。